Sandy， Hello 琴日先喺馬來西亞飛翻嚟啫喎。係，尋晚就落機咯，係啊。喺嗰邊拍戲係咪咧？係有套電影喺嗰邊拍攝㗎。可唔可以講下係啲咩係咩類型嘅電影嚟㗎？因為就唔可以透露太多，咁我只能講係一套文藝片啦。咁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同埋好有挑戰性嘅角色嚟。今次使唔使打定係？唔使，因為佢係文藝片，所以唔使打。咁但係都有一啲大啲嘅畫面都會有出現嘅，係啦係啦。自己有冇黑咗幾度啊？有啊，你見到我而家化妝師就係一嚟到話做咩變咗馬來西亞人咁樣咧？係，跟住冇啊，咁嗰邊大太陽啊嘛，跟住睇到黑咗幾多度，我真係唔知喎。係，我淨係知道佢幫我化翻白翻少少。之後翻去咪再黑過咯。咩再黑過？你係再翻去㗎嘛？再翻去係啊，咁但係都冇計啦。但係我諗外景嘅部分拍得都七七八八嘅，應該可能之後都會多數係室內嘅東西嘅多啲。見你都好似食好多嘢係咪啊？喺嗰邊。係啊，馬來西亞啲嘢原來好好食，因為嗰邊好多華人呢，所以其實就會都有好多好啱我哋即係華人食嘅嘢，可能啲湯粉麵啊，同埋佢哋嗰啲叫咩 coffee 啊，即係個咖啡呢，又好正。你特翻去嘅話，幾耐拍到？我19號翻去，跟住就應該係去到係28號就會翻嚟啦，即係拍多可能差唔多10日到啦。跟住就緊接開 show，翻嚟就要密鑼緊鼓咁準備個 show 啦。使唔使練定嗰啲即係喺馬來西亞嗰邊？要啊，我諗住下一次翻我就拎埋個吉他過去練習下先，係啦。又唔係自彈自唱，但係咁我哋始終都係比較即係 band 生少少啦，相對上咁就都會有呢啲部分咯，會有一啲即係有型啲喺台上面拎住吉他好似老虎咁樣，係啦嘅部分。呢個就未有研究住，未有研究住，因為服裝上面未探討到佢嗰個位，係啦。中意呢度除衫？應該就未必會嘅，今次係。我見你之前有 story 話好掛住 body，係啊。好掛住 full body 啊！冇咁我嗰陣時咁勁啦，因為原因係我個角色唔可以太大隻，因為佢根本佢只係一個普通人，佢唔會無啦啦一個普通人會得哇咁樣，跟住隔離側邊個個都咁你好怪㗎嘛，咁所以但係如果我太厚嘅話，都會睇到㗎嘛電腦，咁所以同埋我個角色上面都有啲虛弱啲嘅部分，即係病重嘅部分。咁所以我唔係同埋你要說服自己啊，都即係你個身體要虛弱啲，即係你真係要有一個咁嘅狀態去做會好啲咯。即係如果你係好有啊，我喺嗰邊我逢親拍我就唔係好食嘢嗰日。拍完即係可能食少少咯，係啊，即係逢親我拍嗰啲比較重啲嘅戲份嘅時候，我就唔食嘢㗎，因為要個身體都要話俾自己聽要係嗰樣，跟住佢哋就會話，如果嗰日佢就好明顯見到我嗰日唔食嘢，佢哋就唔敢同我講嘢嗰度啲人。會㗎，咁佢本身都可能都即係個劇情都會偏向呢啲咁樣，劇情都會偏向呢啲咁樣嘅。我唔講咁多啦，我已經啤住我啦，已經係即係有啦，都會有啲情緒嘅東西啦，係啦，即係我覺得係，總之對我嚟講係一個都有挑戰，同埋我一路都期待會有出現嘅角色嘅都有出現到嘅。咁可唔可以劇透啲對手係咪都係我哋熟悉嘅？嗱，我只能説得我香港人啫，就係咁，係啦。其他我就唔講咁多啦，因為唔係即係我嗰邊係會想再保密多啲嘅，不嬲都。我已經唔小心泄露咗太多啦，係。機身表。我相信已經有有權威嘅彭導已經幫我澄清咗好多啦。所以但我都想講，其實咧本身嗰場鬧交戲唔係 Eden 嘅，跟住 Eden 有一日就即係嗰日佢就我覺得我可以做到喎，跟住佢就自己衝出嚟話啊，佢自薦㗎，佢本身喺側邊坐喺度啫嘛，個鏡頭都唔係好大到嘅，可能佢想多啲鏡頭啦，佢就自己衝出嚟話我想做呢個角色，係啊，我喺阿翁志光導演嗰度即係
監製學到好多嘢，學到好多嘢。佢拍完嗰套戲之後，同埋張頌文老師身上學到好多嘢，佢要爆發啦。佢要飄飄，佢要教翻我哋啊！係啦，佢要話翻俾我聽咩叫做戲。學到，佢嗰個掉個欖球啊！我成日幾驚會掉到我啊！你知欖球唔係平噶嘛，佢會周圍彈噶嘛。我同張明喺度話我哋坐開啲呢個鏡頭，佢掉啦，準備咁啊！學到啊，學到好多。冇啦，夠啦，佢得到應得嘅懲罰。幾時咩？等先，你講，你完成埋 sentence。我就冇話，跟住係要阿 Lo 變翻嚟着翻件衫咯。你知唔知阿 Lo 有8級黑帶8級？咁美式足球有8級黑帶8級，係啦。同埋佢哋隊友話你係通常都除衫同唔中意着衫嘅。跟住揀男朋友方面，跟住就話會揀你，因為咧驚你行下街咧無啦啦除衫，大家覺得好壓力。哦，我要澄清呢啲嘢。我諗我嘅嗰啲都係謠言啦，因為我相信唔會有個人冇得行下街就除衫啦，係啦。咁同埋沖完涼係應該會着翻衫啦，咁啊冇理由沖完涼仲要除衫啦，咁所以就係錯誤啦。咁同埋嗰場沖涼戲我真係唔係我爭取啦，同埋冇理由會拍個 MV 會拍人通渠啦，係咪先？咁咧聽落都有啲無稽啦，係咪？咁點會即係拍到咁叻嘅導演點會話啊 Stanley 一陣就通渠？我會拍到好 moody 嘅，我會拍到好好睇嘅通渠。你唔會噶嘛？咁所以就佢就應該本身都係有呢啲畫面嘅，係啦。咁我就有話我就有講話啊，我驚我身體未係最好狀態喎，咁因為要準備個角色啊嘛。即係有驚，即係會有啲失望啊嘛，即係以為 Stanley 係永遠都嗰個形象咁啊。咁所以話啊唔驚啊，影到膊頭咋咁樣，咁 OK 啦。咁你本身俾滾水，即係六親嗰時？呢個係真嘅，因為我初開個水嘅時候咧，佢係涼涼地嘅，跟住結果佢嗰熱咧嚟得好慢，跟住就越嚟越熱啦。跟住有幾下咧，我就一路咧就開始縮縮地啦，但又唔可以縮喎，佢又係咁大頭喎。跟住之後咧，啲煙就係咁出啦。跟住之後阿彭導就話，就之後完翻，佢見到紅晒出翻嚟。跟住就問我啲水好熱啊，原來。跟住話係啊，唔怪之見到你有兩下你縮一縮，跟住再埋翻去啦咁樣。係因為我就俾咁樣估唔到佢嗰啲熱水嚟得咁慢咯。會唔會覺得下次都係盡量唔好睇如果我下次有要拍戲要錯過嘅話，我都會選擇去拍戲嘅。定係你會即時飛山咁樣？我其實已經一路睇住嗰個 live 㗎啦，跟住我而家已經即刻喺我 IG 度講，已經話做我啦咁樣，已經情。佢反哦，咁女長老師就係講咩都啱，係佢嗰場情感爆發得做得好好，係我都喺佢身上學到太多嘢，所以我尊重佢咯，尊敬佢，佢講咩我都會聽嘅。最後你係俾人炸一集咁出咗去，有個兩個窿，因為有兩個窿嘅真嘅。其實咧，我都唔知點解事情會發展到咁嘅。其實我發覺咧，一個人咧面對好嚴重嘅恐懼啦，同埋即係好驚嘅時候咧，你個腦會自然出單咗某啲記憶嘅，你會唔記得咗有啲嘢。所以我都唔記得咗個畫面嗰陣時係點。我淨係記得唔知點解有初初姜濤就過嚟，唔知點解捉住我揈兩下，跟住就越嚟越多人衝埋嚟啦。跟住初我見到嗰張相，我都唔肯定係咪我㗎，因為我見到個頭頂好似冇乜頭髮咁喎。我驚冇理由係我啊！我好多頭髮㗎嘛。我諗錯覺啦，應該係嗰個應該係我嘅，但係我諗嗰張即係嗰光底下就好似變到好似冇乜頭髮頭頂啦。但係我好多頭髮㗎，你睇下冇。我嗰一刻你會 find out 到咩？當好多人，我連個頭都拎唔到上去嘅。好似有阿姜、有 Eden、有 Jeremy 㗎係嘛？跟住同埋阿 AK 臨尾又執個尾刀咁樣咯。你咪俾人除都係一啲可怕嘅記憶咧，你會自己會刪減咗。我都唔記得咗發生咩事啦嗰陣時。仲要重點係嗰陣時唔係 roll 緊嘅，即係喺側邊唔知點解就會無啦有啲人衝埋嚟，就企圖話意圖對我上下其手。即係都係教做戲嘅其中一個。呢個係咯，呂爵安老師話你首先要
即係你要準備你嘅狀態咧，係啦，你就要俾人恰咯。即係我喺團裡面本身係一個角色嚟㗎嘛，團欺嘅代表嚇，經常都係㗎啦，唔知點解會好容易就俾人嚇好慘。團欺嘅代表。我唔敢講呢啲嘢㗎，冇好彩草地咯。即係如果石屎地，可能我就我唔講呢啲嘢嘅。係啦。行動會唔會出翻啲 BTS 啊？因為咁多咁精彩話，頭先你有哦，咁呢個你要問翻彭導。會提出下。提出啊？我唔夠膽啦，我驚好忙啊嘛，係啊，即係譬如 Lawman 跌親個片都好精彩嘅，我都希望佢係真㗎。呢路字打橫咁低。係啊，我哋好有情感，你見到嗰個 shot，我哋好有情感向上行㗎啦。跟住同埋我係咁喐咧，唔係搶戲啊，講多次啊，我係咁喐，唔係搶戲。我係 ready 準備出去，即係冇人咁樣 ready 㗎嘛，你咁樣唔 ready 咯，你咁樣 ready 咯，唔 ready 唔 ready 咯。我哋又講下籃球啦，你又再同1931隊，你手邊有啲咩忠告俾佢啊？嗱，我就知道佢為咗一個節目咧，好努力打籃球。咁我希望佢嘅積極性會提高。我唔相信，唔係我唔質疑佢嘅技術，但係我懷疑佢嘅積極性。即係我會傳波俾佢，我都會叫佢傳波俾我嘅，係啦，有需要嘅話，但係就唔好驚，努力啲衝埋去個籃框度，唔好見到 Agent L 就驚，係啦。但係你都冇時間練波㗎。係咯，下個禮拜就。哦，係啊，所以我諗住都係採取一個俾阿姜打多啲嘅狀態啦。係，佢都長期練緊波。啊，佢飛咗，咁俾阿193咯。係啦，你哋做咩呢個質疑嘅眼神咧？你唔信？有話其實佢一説前次都唔係係今次前次嘅，佢諗住今次練住先，然後就再下年佢呆咗啊！即係又係都係求其打咁啊！都揾啲同事嚟小心啲。哦，咁啊，就咁俾阿 Candy 咯。我同 Candy 打波，佢好勁㗎。係啊，俾 Candy 打咯。Candy 應該有嗰種後生有火。你揾好單車褲未？單車褲？你要踩單車咩？係啊，你唔記得？我知啊，我知。買大包。買大包，又你，我要學又呢個咯，買大包。嗱，我未 fitting 嘅，我 fitting 停再話俾大家聽，係咪賣大包到時好冇？係啦，但係我賣大包咁樣會踩嘅，即係好努力咁樣踩單車到時，係真係會，係啦，平時好少踩單車㗎我。